巴士站搭車去別澳19個站就到㗎啦。不過中間其實有好多呢都係飛到去嘅。一個巴士站有人下面擺低咗個幾經辛苦，終於到晒5個人。哇！落幾攞多釘，我冇沙釘，所以焗住用成2粒釘去釘，好勁啊！你睇，扯咗出嚟啊！同埋我唔明點解呢個翼呢咁設計，有咩問題呢？係冇做到事啦。火光紅紅。今日我食嘅嘢呢，就係至簡單嘅即食飯，佢仲送埋匙羹㗎，幾方便，倒水就可以啦。嗰盞燈呢好過癮，就係呢可以呢黐咗喺嗰條棍度，即係嗰啲欄河度，就咁啦。我本來諗住一切係好 elegant， 點知搞到 elephant。落火災之後，哇！你睇我隻手，食嘢先。即係你哋依家呢應該係睇唔到嘅，其實好大風嘅。但係呢個型 OK 喎，可以啊。上水流流都仲落緊雨，我去完廁所刷完牙洗完面呢，就坐喺個亭度踎下，等啲雨冇咁大，先至返去。根本嗰個爐應該係壞咗㗎啦，因為我諗佢可能塞咗啲火嘴，所以先搞到咁。以前都唔係咁嘅，以前好靚仔。唉，依家唔知點走啊，濕立立，又冇太陽，完全都唔走水啊！
哇！好彩我尋日咧就加固咗，咁啊落咗2口釘，咁啊都好彩個型冇射，全部加固晒啊！我本身唔夠型釘，咁啊焗住攞舊型嗰啲釘啦。好彩立翻舊型啲釘嚟救命啫，唔係真係賴嘢。不過呢個雨遮布都冇乜用，吹喐晒啊，遮唔到呢一忽。雖然我都好信任我呢個型係好防水嘅，但係直接咁淋咗成晚，即係我都驚佢賴嘢。好，一切安好，希望一陣好天啦。如果一陣好天咁，可能我今日可能夜晚走噶啦。依家拆咗個型翻落嚟，咁都唔知點拎翻屋企啊！喂，有救星啊！原來呢度係開㗎，但係10點過後，6點到閂門。嗰邊好多牛啊！犀利啊！我搬過俾你哋睇下。哇！幾多牛？5分唔行㗎啦，威遠。個海幾靚，今日都好黑，即係周圍都好似好多黑土啊嘛，因為落雨。啱啱仲話雷暴警告，架車幾可愛，有滑板，幾靚。落雨，死啦！仲有好多蚊子仔喺樹入邊先。恐怖啊！快啲走啦！我清潔姐姐喺度掃緊地，即係都暈得好多窿窿，我唔知係咩窿嚟嘅，會係矮窿。姐姐好勤力咁掃緊，依然有救生員喺度㗎。今朝仲污糟啲㗎，睇個海。哇！呢啲都垃圾。